大家好，今日我要同大家介紹嘅食品就係滾水蛋。滾水蛋係一種香港同埋澳門茶餐廳嘅特色飲品，又名和尚跳海。佢製作方法就係用一個杯裝滿熱水，然後將一隻生雞蛋打入杯裏面，而且熱水要夠熱，蛋會形成一個白色嘅薄蛋皮。蛋嘅內部仍然係生嘅，可以加入一啲砂糖，趁熱攪拌，咁樣就係滾水蛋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會製作呢個嘅滾水蛋。水。好，唔該你。頭先真係太尷尬，但我都唔識。好，而家咧就會打蛋啦。我頭先咧，因為我頭先太大力啦，我而家會細力少少咁打啦。好，輕輕嚟咁幫。好，咁啊 OK， 哎得，耶！好傻真係。好，而家我哋首先咧就將呢個雞蛋攪拌，係要快速咁攪拌，好似啲手搖飲品咁樣。好，然後就加入大概2湯匙嘅砂糖。哇！黐晒，大概2湯匙啦，我都唔知嘅。你話大家話呢個好得意呢個色好靚啊，真係。好，我哋而家會試飲。好，試下先。雞蛋我而家飲緊生雞蛋，好恐怖。有啲似布丁嘅味，唔知點解。布丁。唔知係咪攞得太多糖？係好似布丁咯，真係好似布丁。個色都勁似布丁，同埋佢係好大陣蛋味，同埋我懷疑自己擺得唔夠多糖，應該係幾斤嘅。再飲多啖。我就唔特別推薦咯，不過咧都極唔少卡路里嘅，一隻蛋，然後再加糖。咁我就如果減肥人士唔推薦。咁如果其實你想試下香港以前嘅情懷，咁我都歡迎你可以試下嘅，都值得一試嘅。好，咁雖然我就覺得呢個嘅飲品唔係太好飲，但係我都覺得佢係一個可以代表香港嘅飲品。好，我就覺得其實呢個咧雖然唔係特別太好飲，但係其實以前嘅人咧就最緊要係可以填飽肚。咁我就覺得呢個都填飽肚嘅，因為我咧就食咗少少早餐啦，但係我而家飲咗幾啖呢個都飽飽地，所以我就覺得其實呢個係一杯都可以捱到成個早上嘅，所以呢個其實係設計俾舊時嘅人們飲嘅，因為舊時嘅人咧就最緊要填飽肚啦，同埋方便。咁呢個真係的確十分之方便。我頭先沖呢個嘢大概只係1分唔使1分鐘已經沖嚟杯嘢，咁就真係好方便嘅。多謝大家收睇呢條影片啦，記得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。Cheers！